好似搭咗一個攝影師。我哋朝早嗰陣時係冇燈。有酒嘅呢個係咪？唔知啊，好似有少少酒。天開始光啦，係咯，好大光影啊！How are you? This way, please. Thank you. 過廠，跨住拍44。精唔精神啊？精唔精神啊，小姐？好精神。點啊？好精神。瞓咗2個鐘。
あっちかあっちかオーバーデアかマシーンか、あこれあ、オッケーまあチケットオフィスの方が一番早いと思います。ここ早い。あ、ランチランチあ、yes yes yes チケットオフィス。多分お客様にお知らせいたします。この先、列車行き違いのため停車いたします。本日は JR 東日本成田エクスプレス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またのご利用をお待ち申し上げております。ドアが開きます。哇，还有啲凍喎。望咗先。誒。係新宿啊，噔噔，到了。哎呀，哇，哇，好亂啊！覺得。That is your room number. yes in the fifth floor. And when you stay, if you want to make out the room or have the new tower, behind the door we have the mechanic. You need to put it just outside. Yes. Yeah. Bật trò.
唔使望邊度啦，低 B。我哋出去 shopping。我哋拎緊巾。咦？點開啊？哦，咁樣。OK。啊！我哋好近洗衣房喎，原來。睇下先。哦，有製冰機，係第二啲。哇！好好喎，哇！媽咪，佢呢個咧洗衫仲係可以就咁嘟卡就俾錢。啊，仲有微波爐添啊！可以今晚食宵夜。好 shopping。火卡邊個做？噔噔。哇！點啊，港女？嗰條路係幾靚。點啊，港女？哇！極多嘢睇，但係收7點半，就去行下街先。噔噔，破財，跟住去埋啲烏文，行晒2棟。上次行得3字，又嚟我最中意嘅地方。哇！佢有7層咁多，好凍！戴口罩嘅人超級凍，一入黑就凍。係咁㗎，專係賣衫嘅喎，好靚喎！去行3層，哇！大間。全部都係睇衫嘅，好幸福。係多，係，全部都係減價，不得了。落埋去我哋，好，而家行落。我上次有同師兄食呢間喎，呢間係啊，我都有同你食過嘅，去河口湖嗰時食。噔噔，呢個我哋最中意嘅地方。好。係咩料？極開心。仲有好多，啊呢個超大。我就喺度睇 whisky 先。whisky 嚟喎呢個。係啊。點啊 ？OK 啊。正。好開心。
安全感嘅女。我拎埋嘢走，瞓覺、沖涼。好，發錯了。有隻肉劑啊，可以浸腳。